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好感恩我哋又喺呢度一齊嘅見面，一齊聚會，一齊嘅嚟到去思想聖經神佢自己俾我哋寶貴嘅說話。今日講道分享嘅題目呢，就叫做醫治的神，讓苦變甜。醫治嘅神，讓苦變為甜。經文呢，就係剛才姊妹已經幫我哋讀出嚟啦，就係出埃及記第15章嘅呢一段嘅經文。當然個背景都知道啦，就講到摩西神嘅僕人帶領以色列人出咗埃及，過咗紅海之後，就進入到一個曠野，喺嗰度接受好多嘅考驗同埋鍛鍊。其中佢哋會經歷到冇水飲，然之後又揾到水嘅時候，但係又唔飲得，因為係啲味道係苦嘅，飲咗之後咧就會生病，甚至乎會死亡。但係神就喺嗰度點樣將苦嘅水變為甘甜呢？其實當中係一個屬靈嘅功課，就係話我哋嘅神係能夠改變我哋一切嘅神，係能夠醫治我哋嘅過去同埋現在嘅一位神，使到我哋人生能夠從苦嘅味道變成為甘甜嘅經歷同埋感受嘅。咁呢就係今日嘅講道嘅呢個大概嘅信息嘅內容。而呢段經文呢，就係提到摩西係帶領以色列人呢，係從紅海即係過咗紅海，跨越咗紅海之後呢，繼續往前行。往前行呢三個字好重要嘅，人生都係咁樣嘅，係要往前行嘅，唔好成日回想過去，唔好停留在過去，我哋要擺脫我哋過去嘅陰影同埋嗰啲嘅束縛，我哋要往前繼續行走，因為神係帶領我哋繼續往前，就好似神帶領住通過摩西帶領住以色列人呢係往前行走。但冇幾耐佢哋去到一個曠野，呢個曠野嘅嗰個範圍係好遼闊好大嘅，叫做咧舒爾的曠野。舒爾呢個字係咩意思呢？就係牆咁解，一邊牆壁啊，就好似一間屋有四面牆壁嗰個意思。因為嗰個曠野咧就好似一埲牆咁咧，係保護住嗰個埃及嘅啊，即係敵人要入侵埃及，就要首先要進入曠野嚇。咁就進入曠野咧，可能隨時有死冇生嘅，就唔能夠去到呢個攻打到埃及嘅。咁就係一個好似保護嘅一埲牆，好似我哋今日講嘅咩防火牆啊等等咁樣嘅一個意思。佢哋就離開咗埃及，過咗紅海，就進到呢個大而可怕嘅呢個曠野。喺曠野嗰度咧，係真係好驚心動魄嘅，因為你係淨係見到天，見到地，乜嘢都見唔到啊！揾唔到有任何生命嘅氣息，亦都揾唔到最重要嘅就係水，揾唔到嚟到飲。聖經話佢哋行咗3日喺曠野，但係都揾唔到水嚟到飲。3日冇水飲。我哋可以理解到嗰種嘅艱困、嗰種嘅苦惱、嗰種嘅絕望嘅一個地步。今日我哋喺個城市裏邊，可能咧我哋隨時都揾到地方嚟到去食餐啊、飲水啊、等休息啊等等。但係曠野裏邊咧並冇呢一回事，並冇呢啲嘅預備，並冇呢個供應，而且唔係1天，唔係2天，係3天，好艱難嘅。而且喺嗰度咧，佢哋揾唔到水。意思即係佢哋已經盡咗佢哋嘅努力去揾，朝頭早去揾，日頭去揾，夜晚去揾，都揾唔到水嚟去飲。水係好重要嘅一個嘅概念。如果你打開聖經咧，由舊約去到新約，成日講到水呢個字嘅。當講到水呢個字嘅時候咧，係離唔開2個意思。第一係一個係真係我哋所飲用嘅水，譬如一條河流嘅水等等。第二亦都係有屬靈嘅含義，呢個比較多啲啦。就講譬如耶穌新約裏邊講到咧，佢就係我哋生命嘅活水江河，供應我哋去到永生嘅。咁呢個所以水喺聖經裏邊咧，就帶有好豐富嘅意象同埋含義喺當中。咁所以我哋要記住呢一方面。而水呢個字咧，喺成本聖經裏邊咧，記載咗無數次係咁多。今日要講嘅3方面，第一講咧就係喺呢段經文裏邊，喺以色列人嘅經歷裏邊，要講呢第一個題目就叫做人生的苦啊。咁我今朝咧已經喺另外一個聚會裏邊講咗呢一堂道啊，就係講同樣嘅道。咁聚會之後咧，就有人走埋嚟我，牧師，你一打呢4個字出嚟咧，人生的苦啊，佢就好扎心啦，心裏邊咧就好似一個砰砰聲咁打中佢個內心。佢話呢個咪就係講緊我咯，我個人生就好苦嘅，由年青一路走到現今，都係覺得好苦好苦，係嘅，好苦惱嘅。
所以當我要預備呢篇講章，我寫呢4個字嘅時候咧，我都喺度提醒自己，喂，唔好講得咁澎湃喎，因為可能激動好多人嘅內心，令到好多人好多共鳴。有陣時我哋講到就好小心，就唔好講出去收唔到翻嚟咁樣。有陣時我自己都難嘅，有陣時我自己都講完之後自己都崩潰嘅，有咁嘅內心都好崩潰咁嘅情況。人生的苦實在係好真實嘅，係好多充滿喺我哋當中。有人受過好多打擊，童年嘅陰影受傷害，或者佢哋感情裏邊、感情嘅路上有好多跌跌碰碰，好多嘅難過，或者婚姻嘅破裂帶俾佢哋嘅傷害，或者家庭裏邊嘅好多嘅不和睦，以至帶俾佢哋好多嘅煩惱、苦惱等等，係數之不盡、講之不盡嘅呢個情況。你留意苦呢個字點樣寫呢？後下低係一個口字，最上高呢係有兩個十字雙十。中間仲有個十字，即係30個口都講唔晒咁多苦咁嘅嗰個意思，提醒咗我哋人生係好多苦嘅。而呢段經文呢，仲一個苦嘅水點樣變成甘甜呢？係帶領我哋再一次去睇一睇我哋自己人生嘅苦到底係點樣。咁做一啲研經嘅功課，苦呢個字如果睇中文聖經單一呢個字苦呢個字呢，大概出現咗有280到300零次。咁樣嘅咁多嘅，所以係好多次嘅。但係如果將佢變成一個複合詞咧，就更多啦。譬如講到苦難啊、痛苦啊等等咧，就更多啦，超越咗500次咁多。從當中我哋就會明白到，原來成本聖經都講到人生嘅苦。咁我哋唔能夠迴避，亦都唔係話誇張，而且確人生裏邊有好多嘅苦。只不過我哋喺呢個苦處當中點樣去經歷，點樣去克服，點樣去處理，點樣去學習，呢個係聖經裏邊常常俾我哋嘅一個教訓。而聖經邊度第一次講到苦呢個字出現呢？就係聖經裏邊神對呢個女人講，佢話你必多多加增你懷胎的苦楚，你生產兒女必多受苦楚。呢個第一次提到苦呢個字喺聖經裏邊。咁啊，咁淨係同女人講啊？唔係，跟住就同男人講啦，都係講到男人好苦嘅。佢話你必終身勞苦，才能從地裏得吃的。呢個就對住嗰個男人講嘅。所以聖經裏邊一開頭講苦呢個字呢，係好公平嘅，男女老幼可能我哋都經歷緊苦呢個意思。不過我哋信咗耶穌之後就唔同啦，我哋今天仍然要做勞動啊，要勞力，不過就唔再苦啦。當我哋未信耶穌嘅時候，勞動或者勞力咧都覺得十分嘅苦。但係今天我哋知道我哋嘅勞力呢係有使命嘅，係有價值嘅，係有目的嘅。而聖經講第23節，佢哋咧，摩西帶領佢哋咧去到曠野嘅時候，入到一個地方，呢個地方佢哋發覺係揾咗好耐都冇嘅水，而家揾到呢啲水啦。但係呢啲水揾到之後咧，本來應該好開心嘅，但係咧卻係突然之間咧，好似一盆冷水，令到佢哋好失望、好絕望。點解？佢哋一試下呢啲水，發覺不能喝，即係唔飲得嘅，因為嗰啲水好苦。點解苦呢？因為通常就係嗰啲土壤咧唔好啊，地質咧變壞咗，所以嗰度出嚟嘅水咧都係苦嘅，係苦味嘅。你夾硬飲落去咧，唔係淨係話難飲咁解，而係話對健康有問題。你越飲咧，可能不但止解唔到渴，你越飲咧越辛苦越乾渴，會生病，最後會死亡。如果繼續咁落去，佢哋成大隊嘅人馬咧都會倒閉死咗喺呢個曠野裏邊。唔好忘記當時摩西帶領嘅人民出嚟咧，埃及出嚟咧係唔係幾十人或者幾百人，係講緊超過100萬嘅人數，係唔容易嘅。所以佢哋呢個深刻難忘嘅印象，於是乎佢就為嗰個地方咧取咗一個名稱，就叫做馬拉。馬拉就是苦的意思。所以後嚟到路德記嘅時候咧，拿俄米就話我就係苦啊，就係馬拉呢個字啦。原文裏邊係 exactly 同一個字。揾到水本來高興，但係卻不能喝。其實人生我哋成日都係咁嘅，尋尋覓覓到處去揾咗好耐，焦頭爛額都揾唔到，終於都揾到啦，得到咗啦。但係冇幾耐你就發覺大失所望，令到咧你整個生命裏邊咧，從一個最喜樂最高潮嘅地步，突然間嘣一聲跌到落谷底咁嘅情況。而呢個咁嘅情況就係以色列人喺當時喺馬拉呢個地方所經歷緊嘅事情。所以回顧一下馬拉呢個字嘅意思就係苦咁解。佢唔單止講緊嗰度啲水嘅狀況就好苦嘅，好難飲唔飲得嘅，其實都反映當時呢班百姓人民佢哋嘅生命嘅光景同埋狀態。
點解啊？我要諗一諗呢班人係點樣走過嚟㗎？係從埃及地方走出嚟嘅，喺嗰度做奴隸做咗幾百年嘅，被歧視嘅，受虐待嘅，受打擊嘅一班人，咁辛苦千辛萬苦先逃離呢個嘅，離開咗呢個埃及，過咗呢條紅海，好似重獲新生命咁樣。但冇幾耐又跌落另外一個嘅好大嘅考驗，就係曠野，大而可畏嘅曠野嗰度去。呢個就係佢哋生命態度。哇！點解人生咁苦㗎？苦完一場又一場，苦完一場一場，以為可以解決我哋嘅人生嘅苦，但係又好似又再跌落去另外一個苦處咁樣。呢個就係佢哋生命嘅嗰種嘅光景同態度。所以讀呢段經文嘅時候呢，我哋可以體會得到神係講緊好多重要嘅信息要俾我哋知道。好啦，問題就嚟啦，點解人生有苦呢？人生嘅苦嘅原因係乜嘢呢？有啲宗教人士就解釋話：苦又冇得解釋嘅，人生嘅苦係我哋兩個字嘅啫，就無明啊，就冇辦法明白，所以你就唔使去明啦，唔使去知啦咁。但係其實你讀聖經係話俾我哋聽，點解人生有苦呢？係有原因嘅，係有3個原因。不過就唔係直接講俾我哋聽，係要縱橫交錯，將聖經讀得好熟之後，你就揾到3個答案啦。點解人生會苦呢？人生嘅路好苦啊，係真嘅。聖經裏面都解釋咗，話咗俾我哋聽，原因何在？同大家逐個拆解。第一個人生點解會苦呢？係因為同人哋過唔去，與別人過不去啊！即係話同人哋即係唔能夠相處啊！呢個別人好闊嘅，可能係你嘅鄰居啊。我哋話鄰居唔好咧，就好大問題啦，係嘛？所以我哋一定要有個睦鄰嘅關係等等。係要你個同事翻工嘅地方，大家嚟到唔瞅唔睬，互相有心病，好辛苦。又或者喺朋友圈當中一齊食飯嘅時候，如果有人處處嚟到針對住你，你覺得內心裏邊好苦。仲有翻到屋企，可能屋企人當中，可能有一個都令到你覺得好苦。所以同別人過不去，可能係包括咗好闊嘅範圍。我哋諗深一層，好多時候我哋都受到人際嘅事情所牽引、惹動，我哋有好多嘅情緒，好多嘅失望、絕望，好多嘅傷心，甚至乎好多嘅苦悶等等呢個情況。所以我哋好好處理與人嘅關係。聖經其實係一啲都唔離地嘅，相反聖經係好貼地氣嘅。因為聖經好多地方係講緊我哋與人嘅關係，包括同弟兄姊妹嘅關係，包括同家庭嘅關係，包括咗同同工嘅關係啊，或者微信嘅朋友嘅關係等等，鄰舍嘅關係。聖經講好多與別人嘅關係，好好讀一下聖經，你就發覺聖經一點兒都不離地，而且係好實在，俾我哋有好多嘅提醒同埋過去，好好嘅嚟到去平息我哋與別人嘅嗰啲不能相容共處嘅呢啲問題，就會解決咗我哋好多人生嘅苦惱嘅一點好重要嘅一點。咁呢個第一原因，點解人生會苦，就係與別人過不去。第二個原因呢，就係與自己過不去。點解與自己過不去啊？其實大部分人都同自己過不去嘅。喂，我哋特別我哋嘅過去，我哋嘅從前，我哋嘅曾經，我哋會好唔滿意，或者覺得好失望，或者我哋童年嘅嗰啲陰影受傷害，或者婚姻嘅日子當中我哋受到嘅打擊等等。於是乎我哋就會埋怨我哋自己，我點解有咁嘅際遇，同自己過不去。係世界裏邊好多人都懷着咁嘅情況。只不過佢冇話俾我哋聽，或者有啲人其實就係同自己過唔去，又唔知道點解，又解釋唔到，係需要直至到有人又幫佢抽絲剝繭嚟幫助佢牽引帶動佢去了解佢，佢先至知道原來我被我自己嘅過去嚟到捆綁。於是乎我哋嘅情緒都被捆綁，我哋嘅苦惱亦都係黐連住我哋自己嘅人生，係走唔到出嚟。而呢點我哋需要特別嘅認真去處理。其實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嘅重生得救就係要改變我哋嘅過去，糾正我哋嘅現在，以至到我哋能夠同自己係能夠和好。呢個好重要嘅一點。第三方面，第一就係與別人過不去啦，第二與自己過不去啦，第三咧就係同神咧過唔去啦。聖經多次講到我哋與神為敵，係嘛？
即係我哋做一啲與神敵對嘅事情，神唔喜悅嘅事情，我哋又偏偏去做。好似舊約聖經裏邊好多君王就行神眼中看為惡的事，佢反而仲要去做，咁咪同神特登鬥氣咯，過不去咯，等等呢個情況。所以歸根究底，人生嘅苦係我哋要回到最基本嘅地方，我哋與神嘅關係。我哋神係創造我哋嘅神，我哋點樣嘅嚟到再糾正翻我哋同神嘅呢種嘅關係。今日我哋與神越嚟越遠，不但止唔認識神、唔信神，甚至乎詆毀神、敵擋神等等。於是乎，人生嘅苦實在太多太多。但神願意我哋回頭，神願意我哋回轉，呢個都聖經裏邊嘅重點，就係我哋要與神和好。新約聖經，保羅講咗好多與神和好嘅道理，尤其是哥林多後書第5章18、19呢兩節經文裏邊呢係有提到嘅。我邀請大家幫我一齊讀呢一節嘅聖經，預備嚟吓。神藉着基督使我們與他自己和好，又將這和好的職事賜給我們。這就是神在基督裏叫世人與他自己和好。原來神嘅目的係要我哋與佢和好。和好呢個詞咧出現咗3次喺呢兩節嘅經文裏邊，係一個重點嘅重點。我哋要與神和好，但係我哋用自己嘅方法冇辦法與神和好，所以神係藉着通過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呢回事咧，以至到解決咗我哋與神之間嘅隔膜，我哋就再一次被接納，以至乎我哋從一個與神敵對嘅嗰個局面咧改變啦，改寫咗嘅情況啦，變成為係與神係和好。以前我哋與神唔能夠溝通嘅，但而家我哋可以因個和好，我哋可以溝通，建立一個美好嘅關係。所以要熟讀成本聖經，我哋就會解釋得到點解人生會苦。除咗同人哋過唔去，同自己過唔去，其實最重要與神過唔去。所以我哋要必須回到問題嘅根源去處理、去解決。你嘅人生嘅苦咧，就會得到好多嘅程度嘅解決同埋處理啦。講完人生嘅苦，就講第二點啊，人生嘅怨啊。因為呢段經文裏邊，除咗講到啲水好苦之外咧，跟住啲人咧，因為啲水好苦唔能夠飲咧，就開始發埋怨嘅説話。怨恨、埋怨、抱怨等等，經常係喺我哋嘅生活裏邊嘅，經常喺我哋嘅説話裏邊係有陣時甚至乎咧，漫不經心，我哋就講咗啲埋怨嘅説話嘅，包括夫婦之間啊、家庭父母兒女之間、朋友之間，甚至乎我一齊侍奉嘅人當中，我哋都會偶然都會講埋怨嘅説話，甚至乎咧甚至乎我哋開會嘅時候，唔覺意都會勾起啲往事，又會帶出一啲內心裏邊嘅心結，就講啲埋怨嘅心聲出嚟等等。所以怨係纏繞住我哋嘅人生，怨纏繞住好多嘅家庭，怨恨纏繞住好多人與人之間嘅嗰種嘅團契嘅情況，破壞咗我哋。求主幫助我哋認識咗人生嘅苦，就必須要認識人生嘅怨，點樣懂得嚟到去處理佢，呢個係重要嘅。首先要問題明白怨呢個字啦，佢生命當中最難嘅難處係乜嘢咧？就係心中有怨啊，即係你嘅心中有怨，你發覺怨呢個字點寫咧？下低一個心字噶嘛，所以怨係從你嘅心裏邊發出嚟嘅。你嘅口講啲怨言係因為你心裏邊有埋怨啊嘛，所以先講出嚟。所以怨係發自你嘅內心。當你內心你滿肚苦水，你一定埋怨，係嘛？不吐不快啊嘛，滿肚苦水又吐出嚟，結果就成為埋怨。一個有苦在心中嘅人咧，佢所講嘅出口每一句說話咧，都會苦嘅。有啲人點解中意單打啊、偽諦人哋啊、取笑人哋啊咁，多數都係有帶有少少苦味、酸味嘅嗰種嘅怨恨喺當中。所以我哋有陣時，如果有人喺你面前有啲埋怨嘅時候，除咗我哋會覺得佢好厭煩啊，成日都講啲埋怨嘅説話嘅時候咧，我哋要注意一下，就係其實點解佢有埋怨呢？我做咗40幾年牧師，跟好多人傾過偈，向我吐過好多佢哋人生嘅苦水，向我講過好多佢人生嘅怨恨。我哋要了解呢個人嘅生命嘅背後係啲乜嘢，先至能夠幫助到佢。所以弟兄姊妹之間，我哋要互相嘅彼此包容，甚至乎可能要包容佢嘅怨恨或者佢嘅埋怨，從當中點樣佢嚟到去
了解理解佢，要同理心去彼此嘅幫助，彼此嘅建立，呢點都係好重要嘅一回事情。第24節聖經話，百姓因為啲水苦啊，飲唔到啊，於是乎就向摩西埋怨，就同摩西講啊，我哋飲啲乜嘢啊？啲好粗魯嘅一句說話喎，就好唔客氣嘅說話喎，意思即係話咧，摩西你好事多為喎，帶我哋出埃及，帶我哋過咗紅海，去到曠野又冇水飲，揾到啲水係苦嘅，你要我哋飲乜嘢啊？咁即係將乜嘢嘅責任都推晒喺摩西嗰度。哇！所以做領導唔好做嘅，做領導好難做嘅。即係開頭嘅時候，哇！摩西伸支木杖出嚟，紅海嘅水分開，話佢哋可以安然無恙渡過紅海，話佢拍晒手掌，摩西你好嘢啊，摩西你叻啊等等。但轉過頭去到曠野，又唔係嗰句說話咯，就埋怨佢咯，係嘛？將阿摩西就好似踩到地底泥咁，我哋飲啲乜嘢好啊咁。所以你發覺人係善變嘅，所以做領導咧有陣時係難嘅。不感謝神，神佢係將做領導嘅責任咧，同埋使命咧，係交託俾某一啲弟兄或者姊妹，俾佢哋去帶領教會，或者帶領一個團契，帶領一個小組，或者帶領一個事工。所以我哋大家都喺呢個事件當中咧，你要彼此嘅嚟去學習。係嘅，人好容易受到環境嘅影響。試問你有冇受到環境影響？有。最前嗰排，哇！交通立亂，揸架車翻入嚟教會都搞到你頭昏腦脹，好煩惱係嘛？浪費好多嘅時間。但係最近突然之間就通暢晒咯，係嘛？哇！你心情大起大落喎，即刻。所以人係受環境嘅影響同埋波及嘅。家庭有家庭嘅環境啦，工作有工作嘅環境啦，健康有健康環境啦，侍奉有侍奉環境。會唔會我哋都太過受環境所牽制住、影響住、帶領我哋，以至到咧我哋咧係忘記咗我哋嘅本位、我哋嘅初心咧？人係咁樣嘅，中意順境就唔中意逆境嘅。順利利就好啦咁啊！有逆境嘅，有一啲唔順利嘅，或者唔理想嘅情況咧，就唔開心啦。順境嘅時候會讚美，唔記得一過咗紅海呢個出埃及記第15章一開頭，佢哋咩啊？高唱讚美神，你記唔記得啊？哇！讚美神都聲音洪亮得好緊要，因為順境啊嘛，未讚美咯。哇！一個屈尾十去到曠野裏邊嘅時候冇水飲，哇！辛苦，水又唔飲得，就埋怨。全部都受到環境影響。弟兄姊妹，有陣時我哋需要安靜落嚟。點解我埋怨呢？係咪我太過被環境所影響呢？係咪人哋一句嘅說話令到我難過，令到我受傷害，我就會同時我又反擊埋怨嘅說話等等呢？呢啲都係從以色列人佢哋嘅經歷裏邊，我哋做反省、做借鏡去學習。而點解佢哋會經歷呢啲事情呢？25節係解釋咗個原因嘅，因為耶和華神喺嗰度要試驗佢哋，所以試驗就俾佢考驗，睇下佢哋嘅信心點樣。而呢個試驗原來唔係淨係俾百姓人民嘅，都係俾摩西嘅。不過啲百姓人民就經唔起呢個試驗，失敗咗就發怨言埋怨啊嘛。摩西同樣受緊考驗嘅喎，作為一個領導人、帶領嘅人，神呼召佢呢個咁大嘅使命，神都要考驗佢。要試驗佢，感謝神，摩西佢勝過咗呢個嘅試驗，佢已經合格啦。就係因為佢唔會同好似呢班人民咁樣一般見識，佢哋埋怨。你知啦，埋怨係咁噶，你怨我，我又怨你噶嘛，大家推嚟推去噶嘛。你講啲埋怨我嘅說話，我又會揾啲嘢嚟埋怨翻你噶嘛，就係咁樣噶。但摩西唔會做咁樣嘅事情，佢勝過咗呢個試驗，佢冇去埋怨。彼得前書第1章第7節講咗試驗2次，其實正好係俾我哋一個好好嘅提醒。呢度講緊嘅係信心嘅試驗，係每一個弟兄姊妹基督徒，我哋都需要去面對同學習嘅。我請大家一齊將呢節聖經一齊嚟將佢朗誦出嚟啊！一齊嚟吓，叫你們的信心既被試驗，就比那被火試驗仍然能壞的金子更顯寶貴。信心係需要經過試驗，不斷試驗，好似我哋話真金不怕紅爐火咁嚟到焚燒，佢都唔會驚嘅。要保持佢嘅質量，係顯得寶貴。寶貴唔係淨係貴重咁解啦，貴重就黃金好貴重，但係呢個只係一個好膚淺嘅層面。
寶貴嘅意思唔係淨係嗰個物件是否有價值貴重，係超越咗呢個意思，係講緊嗰種嘅關係。譬如你對你嘅兒女或者你嘅孫兒女，你覺得佢係你生命裏邊好寶貴，係嘛？呢個係關係、感情嘅嗰種嘅經歷同埋體會，唔係用物質、金錢嚟到去衡量嗰個價值。神睇我哋嘅係好寶貴，同樣一樣，所以使俾我哋要信心嘅試驗。摩西同埋呢班人民都經歷緊呢種嘅試驗，又可以咁講，曠野就係一個學校嚟嘅，不斷喺度受考驗、受試驗、磨練同埋經歷學習，然之後先預備佢哋去進入迦南地嘅。再睇另外一個例子，就講到嗰啲樹木嘅年輪啊！我哋知道溫哥華特別好似我哋啲教會附近都有好多樹木，啲樹木咧有啲研究嘅學者咧，就將啲樹木 cut 落嚟之後咧，做一個橫切面咁鋸開佢，佢就發覺樹裏邊咧係有好多咩啊？叫做年輪啦。所以年輪就係佢嗰啲成長嘅嗰啲嘅記號嚟嘅，成長個 mark， 一個個嘅圈咧，就代表每一年。一年就一個圈咁成長，所以呢棵樹本來好溜好瘦嘅一棵樹，慢慢經年累月佢成長咧，棵樹會壯大啊，慢慢會粗大啲㗎，係嘛？然之後你切開嘅裏邊就有好多年輪，就每一個圈就代表一年，佢喺度成長。喺日曬雨淋、風雨交加嘅日子，佢仍然喺度成長。人生我哋都有好多年輪，不過我哋嘅眼睛睇唔到，但實際喺我哋裏邊。係有好多一圈又一圈嘅呢啲經歷，係證明我哋都在走過人生不同嘅境況，有啲係順利嘅情況，有啲係逆境嘅情況。但係呢啲情況冇白費嘅，唔會多餘嘅，係有意義、係有價值嘅。就好似呢棵樹咁，每一個圈都代表呢棵樹默默嘅喺度生長，一路咁擴大，令到佢越嚟越深厚。生命屬靈嘅生命都係咁樣嘅一回事。如果假設將我哋嘅生命嘅年輪嚟佢做一個橫切面嘅切開，可能都見到好多個圈。對於好多年長嘅弟兄姊妹，可能係幾十個圈，幾十個圈。突然之後咧，嗰啲樹木學家會研究到咧，每一個圈原來係唔同嘅。然之後再仔細研究每一個圈嗰啲唔同咧，可能係已經反映喺嗰一年呢一棵樹或者嗰個周遭嘅環境發生咗一啲事情。譬如乾旱咧，唔夠雨水咧，或者其他嘅狀況，你就會影響咗呢個圈嘅。所以從當中就會研究得到呢棵樹嘅生命裏邊經歷嘅係啲乜嘢。因為樹木就與人類並存一齊去成長噶嘛。同樣，所以用呢個樹木去應用喺佢身上，睇你人生裏邊每一個圈，可能你發現某一個圈可能好特別，你就諗啊，嗰年我發生咗一啲事情，嗰一年我嘅家庭經歷咗一啲事情，嗰一年我哋嘅教會面對一啲嘅考驗等等，或者我嘅健康出現咗一個狀況，但係我喺當中雖然有好多苦惱，但係我終於克服，我勝過，我繼續去成長等等。弟兄姊妹，好嘅思想下你生命嘅年輪係點樣，然之後你要感恩，因為神冇放棄到我哋。只要你與神和好，你認識神，歸向神，你嘅生命就唔再一樣，就唔好似以前咁睇你人生嘅苦惱，你睇到嘅係人生何等嘅美好。人生嘅歲月好多時候留俾我哋係滄桑或者係衰老等等，但其實唔一定嘅。當你信靠神嘅時候，人生好多經歷嗰啲風霜雨雪咧，係能夠磨練我哋對神更大嘅信靠。就好似呢棵樹咁樣，經歷幾多個風雨、風浪、暴風襲擊等等，佢仍然堅定嘅嚟到喺度成長一樣，係對神嘅信靠。弟兄姊妹，從當中我哋有冇體會呢個功課，學習呢件事情呢？所以神同樣嘅為我哋預備咗好多唔同嘅環境，去磨練我哋，要我哋屬靈生命嘅成長。因為如果你唔成長嘅話呢，即係等於退步，退步亦都即是等於係唔健康啊，失去咗我哋嘅健康。所以停頓落嚟而冇成長嘅屬靈生命呢，其實係唔好嘅。因為你越停頓得耐咧，越唔能夠向上爬行，唔常能夠晉升。你要晉升嘅話，你一定要繼續去
去成長。就算在逆境困難當中，我哋都用信心去信靠神去成長。喺曠野裏邊冇水飲嘅地方，水好苦嘅地方，我哋點去依靠神？環境唔容易啦，我甚至要經歷經濟上嘅嗰個困倦啦，好難處啦，點樣去處理？健康出咗好大問題啦，我哋仍然唔能夠讓我哋屬靈生命停頓落嚟，要繼續前進。神就會將我哋一級一級好似讀上行之詩咁樣去向上嚟到成就。好啦，講咗人生嘅苦，人生嘅怨，第三最後講人生，講啲好啲啦，係嘛？人生嘅甜啊，人生嘅甜嘅味道。咁啊最開心啦！當然呢個甜咧唔係食糖果嗰個甜啊，因為年紀大咗唔可以食咁多糖果嚇。甜係講緊你人生嘅甘甜、人生嘅美好、人生嘅快樂、人生嘅滿足。點樣能夠同苦變為甜咧？呢個就係今日呢段經文裏邊咧，俾我哋睇到一樣嘢。如果你仍然喺苦嘅階段或者埋怨嘅階段，好好睇呢段經文，我哋就能夠走出我哋被捆綁嘅地方，進入到甘甜嘅一個地步。摩西俾我哋一個例子，就係話咧，人哋埋怨佢冇埋怨，佢冇反轉嚟又埋怨翻啲人民，係你啫嘛，拖累咗我啫。本來我自己喺皇宮裏邊做埃及王子都唔知幾好，或者我自己牧羊都唔知幾好，點解要嚟帶你哋出埃及啊？仲要俾你哋怨啊咁。如果一般嘅人咧，或者靈力未夠深厚嘅時候，就會彼此埋怨，但係佢唔會咁樣做，佢絕對唔會咁做。佢反而係呼求神。嗱，呢個好重要嘅一點，按照25節係好清楚講，喺咁嘅情況裏邊，摩西轉向神，佢呼求神，然之後神就答應佢，指示佢一棵樹，即係話喺曠野裏邊好難先揾到一棵樹，但係當神指示嘅時候，就代表上神回應我哋嘅禱告。你禱告神呢，神就會指示你。今日你面對人生嘅苦惱或者困難，你禱告神，神就會指示你。結果將吩咐阿摩西將棵樹抌喺水裏邊，嗰啲苦嘅水就會馬上變做甜。呢個係神蹟。如果用摩西用佢嘅學問嚟講呢，佢一定認為係行唔通嘅，因為摩西大有學問噶嘛，佢以前年輕嘅時候喺皇宮成長噶嘛，受過埃及人嘅最高嘅學問嘅教育噶嘛。佢用佢頭腦去諗係諗唔明嘅，佢唔會做嘅。如果用佢嘅諗法，佢肯定唔會接受。但係呢個時候嘅摩西唔再係嗰個靠自己血氣之勇而做事嘅摩西，佢要依靠神。所以神點樣吩咐佢，佢就點做，結果就成就咗啦。呢啲苦味嘅水變成甜味嘅水。其實呢棵樹可以應用喺新約聖經裏邊講嘅，其實就係預告咗耶穌基督被釘十字架上。因為按照彼得前書第2章24節話，耶穌他被掛在木頭上，呢個木頭原文就係嗰個樹木嗰個字嗰個意思，親身擔當了我哋嘅罪，我哋便得了醫治。感謝神，原來十字架呢個木頭係醫治我哋。同樣當年神吩咐摩西將呢個木樹木抌喺水裏邊，苦嘅味道就會變成甘甜。同樣係一種改變，係一種醫治，係一種嘅拯救嘅恩典。所以當摩西抌呢棵樹入去啲水裏邊嘅時候，你認為點樣呢？佢係咪有把握話馬上啲水就可以由苦嘅水變成甜呢？你認為佢有冇把握呢？就算佢唔依靠自己嘅知識道理，佢依靠神啊，依靠神嘅說話，佢有冇呢個把握呢？呢個係我哋好好諗一諗。我哋知道呢啲道理，聽過呢啲故仔，但我哋有冇呢個同樣嘅把握呢？摩西有，因為佢嘅把握唔在於佢擁有嘅乜嘢知識，擁有咩學位或者咩學問都唔重要，最重要就係佢在於佢信靠神嘅說話。呢個係今日嘅經文嘅重點。佢聽從神嘅說話，佢就去做。所以呢段經文係俾我哋一個功課，就係話你有冇喺你日常生活裏邊面對大大小小嘅難處，有冇用一個操練，就係將神嘅說話用嚟去處理，按照神嘅說話點講去處理嗰啲事情呢？還是我哋都用我哋自己方法？聖經就讀咗啦，讀完聖經冚埋咁就 OK 啦。但面對啲事情，仍然用我嘅方法，用我自己向來嘅態度，用我嘅原則，用我嘅手段等等。但摩西唔係咁樣，面對咁煩惱嘅時候，佢將神嘅說話apply應用處理喺呢啲嘅難處當中。
好多時候我哋讀完聖經咧，就將我自己嘅頭腦或者我嘅聰明就擺落聖經裏邊，就用自己嘅諗法嚟到去代替咗聖經神嘅說話。結果我哋冇辦法經歷到神嘅說話係大有能力嘅嗰個嘅影響。所以重點唔係喺邊一棵樹或者咩樹，因為聖經原文咧呢個樹係講緊一棵細嘅樹啫，就冇講到係乜嘢樹。但重點唔係在於喺邊一棵樹，重點係佢聽從神嘅吩咐就去咁樣做啦。結果嗰啲水就變咗甜啦。而第26節就係一個經文好重要嘅解釋咗，有3個字隱藏咗3個字喺度啦。我哋將佢 highlight 咗喺度，就係聽，第二係行，第三係守，即係遵守嘅意思。我哋一齊讀呢段經文啊，一齊讀。你若留意聽耶和華你神的話，又行我眼中看為正的事，聽我的誡命，守我一切的律例。所以聽即係聽到啦，聽從啦。第二，聽咗之後唔夠，我仲要去行。所以聖經新約聖經話唔係淨係聽道，要行道，就係咁樣。第三更加重要嘅，好多人忽略咗，要守住，要 keep 住佢。守係用我哋一輩子一生嘅功夫去守住我哋所信嘅，唔係個環境好我咪守住咯，環境唔好我就走啦咁。用一輩子嘅功夫時間，越困難我就越守住。我哋屬於話要穩守住呢個陣地。我哋有冇守住咧？太多基督徒冇守住，結果一去到某個關頭，我哋就放棄啦，就擺低我哋嘅信仰嘅原則，神嘅話語我哋擺低咗，冇守住，結果我哋就崩潰，結果我哋失敗，好多苦處就流咗入嚟我哋嘅生命裏面。所以聽、行同埋守喺呢段經文裏邊好重要嘅3個字，我哋去思想一下。第26節未完嘅，繼續講。佢話：當你做到呢3方面聽、行、守之後，呢個應許就俾我哋啦。應許係乜嘢咧？神話我就唔將所加俾埃及人嘅疾病加俾你哋嘅身上。點解啊？因為我耶和華係醫治你嘅。呢個就係今日所講嘅神是醫治者呢個意思。神耶和華法拉呢個就係嗰個原文嘅意思。神是醫治者，神醫治我哋嘅。咁係咪即係話神醫治我哋我哋會冇病冇痛冇疾病啊？當然呢個意思唔係咁解嘅，因為佢會話咧，神話我唔會將俾埃及人嗰啲疾病加俾你哋。咁埃及人咩疾病啊？咁呢個就睇翻之前嘅經文咯，就係因為埃及人包括咗法老王唔聽耶和華嘅說話啊嘛，唔肯釋放以色列人啊嘛，呢個神嘅吩咐佢哋冇聽從啊嘛，佢抵抗神，於是神就俾咗10個災害俾咗佢哋。第一個災害就尼羅嘅水質改變啦，就係本來係清水可飲嘅水變都成為血咁。你記得呢個事件？佢話我唔會咁樣，啲水而家係苦嘅，但係我會變成甜俾你哋飲用。感謝神，在乎你有冇聽從神嘅說話，有冇聽，有冇行，同埋有冇去遵守。結果結尾啦，27節。佢哋就好安然順利離開咗馬拉呢個苦水嘅地方，再去到另外一個地方叫做以琳。哇！以琳呢個地方就好漂亮啦，嗰度有水泉啊，即係有地底水噴出嚟，唔係一個唔係兩個，係12個，因為12就好似12支派咁樣，即係好豐富嘅嗰個意思。喺嗰度仲有樹喎，哇！喺曠野裏竟然有樹，而且棕樹有70棵，7係一個完美嘅數字，70係7嘅倍數，好豐富嘅意思。所以佢哋就可以在呢個嘅水邊安營紮營，好好嘅嚟到休息、休養生息嚟到生活。以琳係代表美好嘅意思，所以好多人喜歡基督徒為佢兒女起個名字叫做以琳啊。好多教會、好多團契小組或者好多機構或者事工都用以琳，因為呢個係我哋仰望神嘅供應嘅嗰個意思。你有冇？你生命裏邊有冇以琳呢？或者你太多馬拉？太多苦，有冇諗到神其實為你預備咗以琳咁美好嘅地方？只不過我哋忍唔住、捱唔住，我哋就放棄，冇去持守，結果我哋永遠去唔到以琳，仍然喺呢個馬拉呢個苦嘅地方兜圈子，走嚟走去。要離開馬拉，進到以琳，就係聽從神嘅說話，去遵行，去遵守。12股水泉
係講緊有充足嘅供應。70棵樹俾佢哋有遮陰，俾佢哋有舒服、有涼快嘅意思。到結尾一段經文要講嘅係啟示錄7章17節。其實出埃及記呢度所講嘅以琳呢個景象係預告將來新天新地嘅時候嗰個光景。冇錯，今日我哋仍然活在世上，包括基督徒在內，我哋都會流淚，我哋痛苦。但係你流淚，你仍然知道神顧念我哋嘅流淚，因為聖經詩人話，神會將我哋嘅眼淚用一個皮袋裝起嚟，一滴一滴嘅艱辛嘅眼淚，神都會裝載住，因為神顧念我哋，體恤我哋。啟示錄7章17節係一個終極嘅以琳，最終極嘅以琳嘅景象。好，讓我哋一齊讀呢節聖經做結束吓。寶座中的羔羊必牧養他們，領他們到生命水的泉源，神也必擦去他們一切的眼淚。感謝神，主耶穌，神嘅羔羊，唔單止拯救我哋，佢更加嚟牧養我哋。牧養係包括保護我哋、牽引帶領我哋，同埋供應我哋一切嘅需要。無論喺順境逆境，呢位主都冇改變到。佢會俾我哋有生命裏邊嘅泉源，就好似以琳呢12股嘅水源一樣。神要擦去我哋一切嘅眼淚。咁咩嘢叫做一切的眼淚咧？有冇諗過 ？Tears， 一切嘅眼淚。因為眼淚有好多種，有啲係悲歡離合嘅眼淚，有啲係被人哋迫害而產生嘅眼淚，覺得好受委屈，但係為咗要顧全大局，我含忍嘅嚟到去接受同埋面對，都流出眼淚，亦都有犧牲嘅眼淚，亦都有同情嘅眼淚。侍奉主耶穌基督都流下佢嘅眼淚。神都知道你喺咩情況裏邊，喺你生命嘅年輪裏邊曾經流過咩眼淚。神話我要將要擦去呢一切眼淚，表示神有安慰俾過我哋。所以神係我哋嘅醫治者，將我哋人生嘅苦變為甜。唔係因為牧師嘅講道能夠將你人生嘅苦變為甜，係你聽從神嘅說話，遵守咗神嘅說話，你嘅人生嘅苦就能夠變為甜。阿們。